好，咁樣我就首先就交俾 Celeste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第一擺上台分享。我就係Celeste 黃怡寶。我咧喺2023年就通過我一個好朋友Shoba介紹到呢個產品俾我。我咧第一擺接觸 Tree 咧就係響天灰嘅 Malaysia Tour。我就參加開嗰個 English session，我聽到一個醫生上台講，其實我未睇過supplement 有醫生上台講見證，咁我一聽到一個醫生上台講見證咧，我就好有信心咗。我一味問我朋友，呢個產品幫到我朋友冇？咁佢講唔知你要試，咁我就同我先生分享，我哋兩個就入咗啦。入咗到攞到產品之後咧，我又見到我嘅改變就係、我喺2022年個眼一味發炎，就睇開醫生，睇開 specialist 同我講係敏感，但係佢講要開刀，我問佢醫生開刀痛冇？佢講冇你生仔咁痛啦。哎呀，你咁樣痛嘅，我好驚。我同醫生講，我唔愛開刀，我淨係滴眼水，滴嚟滴去都唔要好。就係每一晚佢要流眼水，流到朝早咧個眼會紅晒，同埋有好多隻眼屎咁咯。就係已經過1年多都唔要好，直接我食開 Purify， 我食開 Purify之後，佢就冇開個問題，我真係好開心。呢個 Purify 幫到我，仲有另外一個見證咧，就係、我自從COVID之後咧，嗰個膝頭我唔知無啦啦做咩要痛，咁每次上樓梯級我都會痛，我仲要照顧一個即係啱啱出世嘅 BB，我要抱上樓抱落樓咁樣。咁樣我同自己講，我只係50幾歲啫嘛，幾時得我老啊？係咪？咁樣我就食開嗰個 Revive 之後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好開心啊！我可以做呢個動作，大家睇係唔痛嘅，我仲係可以上樓落樓抱住十幾kg嘅 BB 啊！我真係好多謝 Tree 嘅產品 ，thank you。